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橋牌線上教室。今日咧揀咗一個同 Slam Bidding 有關嘅牌嚟去同大家分享一下㗎。咁呢副牌咧係喺最近一次青年代表隊嘅訓練嗰度咧去攞出嚟㗎。咁喺實戰當中咧，4台裏邊咧4隊嘅東西嘅 player 咧冇一 pair 能夠叫到呢個 lay down 嘅 Grand Slam 啊。咁今日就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呢副牌究竟喺叫牌裏邊遇到啲乜嘢困難啦。好。副牌係咁樣㗎，咁我哋可以見到咧，東西方嘅牌咧係相當之好啊！咁佢哋即係副牌咧，無論係7紅心定7 no trump 都係呢單能夠打得到嘅。咁佢哋可以打到6動紅心、Spade A King Diamond 同 A King 嘅 Jack 卡加埋就啱啱好13個 top trick。好啦，咁喺叫牌上面又遇到啲乜嘢困難，令到佢哋4個 pair 都叫唔到呢個咁好嘅 Grand Slam 咧？好，其實咧4個 pair 嘅叫牌咧，其實都差唔多，大同小異啦。咁我今日就揀咗其中一台嘅叫牌同大家去分享一下㗎。先睇下原本嗰個叫牌發生咗啲咩事啦。東家開叫 one heart， 西家叫 two club 就係 game four 成嘅 club suit 啦。咁東家呢個時候叫2 spade。好啦，呢個係我哋第一個需要留意嘅地方啦。喺 partner two of one game four 之後咧，你去叫一個喺你原本開叫嗰個 suit 以上嘅叫牌。OK， 即係話你超越咗原本我哋俗稱為 catch all 嘅嗰個叫品，咁就應該係表達起碼係好嘅14分嘅牌㗎啦。喂，咁呢個位 two spade 係的確係 two heart 以上㗎，咁所以咧東家 two spade 呢個 repeat 咧已經表達自己起碼有 good 嘅14分啦。如果你分數少過14分，即係11、12分嘅情況之下，即使你有4隻 spade 都唔需要即刻叫住㗎，你先叫 two heart。咁如果 partner喺你叫 two heart 之後叫 two spade 話俾你知有4隻 spade，咁你到時咪有3 spade 表達配合咯。咁嗰陣時 partner 就會知你分數唔足夠14分啦。好，咁西家喺 partner 叫完 two spade 之後就叫翻一個 free heart 同 partner 講有3隻支持。咁呢個時候東家就叫 four club。好啦，咁我哋需要喺呢個位停一停低睇一睇第二個問題啦，就係呢個位叫 four club 究竟有幾強呢副牌表達緊。好啦。喺一個 two of one 嘅 sequence 裏邊咧，若果你喺3線已經揾到高花嘅配合嘅話咧，我哋一個比較普遍嘅處理方法咧，就係用3 no trump 同埋4線嘅 Q bid 去劃分兩副牌究竟有幾好㗎。如果你叫 3 no trump 咧，就係表達一個mild slam interest， 即係一般嘅啫，副牌唔係最差，但係都唔係去到非常之好嘅階段，基本上就係話喺13、15分之間啦。咁通常咧，你喺呢個分數之間話得有 slam interest， 你都應該有啲 feature 喺外邊㗎。例如可能你有 extra 嘅隻 trump 啦，可能你有一個望落去幾有用嘅單張啦，都有機會可能係我有3隻 key card 甚至更加多，咁係對最後之後咧 explore slam 非常之有利嘅，咁你都可以用 3 no trump 呢個叫牌去做一個過渡性質。咁相反啦，如果你直接喺4線 Q bid 嘅話，咁就應該係表達一副相當之認真嘅 slam interest 嘅牌啦。咁通常就去到16分以上嘅牌嚟㗎啦。好，咁喺了解完呢樣嘢之後咧，我哋繼續睇翻頭先嗰副牌啦。跟住西家就揸住都有16分嘅情況之下咧，當然好配合地叫咗一嘴 four diamond 同翻嚟講，我 diamond 係有 control， 你唔需要擔心啦。好啦，咁跟住咧亦都係東家就 check key card 啦，咁副牌咁好 partner 有配合，梗係叫 slam 啦。follow 出之後 5 club 表示一隻 5 diamond 問 queen， 咁6 club 亦都係話我有紅心 queen， 亦都額外有隻 club king partner， 你有冇用啊？好啦，呢個位東家喺呢個時間去揸住呢副6 4牌16分，知道 partner 有 club A、heart queen 同埋 king of club。好啦，咁但係即使佢有啲資訊咧，佢都好難可以想像到咧副牌有 grand slam 啊！佢手上面 A 4隻 spade， 咁另外嗰3隻 spade。佢喺佢嘅視覺咧冇乜辦法，冇乜好嘅方法能夠處理到3隻 spade 啊，咁所以咧佢呢個位就直接嗌咗6黑就 sign off 啦。好啦，面對住呢個問題，究竟點樣先可以叫到個 grand slam 咧？喺邊一個位置可以有少少嘅改善咧？先停一停俾大家諗一諗啦。好啦。答案可能有超過一個，可能有超過一個解決辦法。但我喺呢度咧想俾嘅意見咧，就係喺西家個 four diamond 呢個叫品上面啦。好啦，我哋一齊咧以西家嘅視角睇一睇佢喺 partner Q bid 4 club之後，佢知道咗啲乜嘢。好，佢自己有16分 ，partner 又話佢嘅牌力有16分，所以話你嘅聯手牌力已經去達到32分。好
好啦，達到32分嘅情況之下咧，你首先需要知道啦，你距離 Slam 係非常非常之近㗎。咁你需要諗下啦，咁究竟邊個 check key 卡會比較好咧？你 check 完 key 卡知唔知道個最終合又會去到邊度咧？好啦，呢個位咧就係犯咗一個好不經意嘅錯誤啊 ！Q bid 咗一個好常規性嘅 4 diamond 之後咧 ，partner 叫完 follow trump 之後，佢就冇辦法話翻俾 partner 知佢有一個咁好嘅 cup suit 收埋咗啦。咁 partner 叫完5 diamond 之後，佢叫6 cup，佢 partner 叫6 cup，佢可唔可以 raise 7 heart 啊？其實唔可以嘅，佢並唔知道 partner 係唔係真係有4隻 key 卡㗎。也許 partner 係3隻 key 卡掹埋你有 trump queen 先啱啱足夠打6 heart，咁所以你唔能夠喺呢個位再輕舉妄動㗎。更加好嘅處理方法咧，就係見到 partner 叫 4 club 之後，既然西家都已經知道佢哋分數係絕對足夠，佢自己亦都揸住一個秘密武器嘅，就係話有 A king magic cup， 你可以知道，你可以想象到 partner 係完全唔能夠想象到你有咁樣嘅 holding 㗎。咁所以喺呢個位咧，知道 partner 有16分起，話好認真地想試 Slam 嘅情況之下咧，你揸住副咁好嘅牌，倒不如你唔好 Q bid 啦，直接 take over 個主動權，西家去叫 follow trump 問 key 卡就更加好啦。咁呢個的確係一個比較少見嘅牌，少見嘅情況咧，就係揸住一隻 key 卡個人可以去問 key 卡啦。咁就係因為咧分數實在非常之足夠，咁所以其實邊問 key 卡咧都唔太緊要，你唔會分唔到 partner 係0、0、3嘅，亦都唔怕 partner 答完你2隻之後會 over 咗。咁即使 partner 真係衰到答你2隻 without trump queen，因為你真係 trump queen partner 係唔會叫5 spade 嘅，所以叫 follow trump 仍然係絕對安全嘅喺呢個位。咁所以你只要西家見到自己有一個 source of trick， 佢 take over 叫 follow trump， 咁東家就可以好輕鬆地叫5 club 話俾你知佢係1、4 key 卡。咁基本上知道咗呢個資訊之後咧，西家就即刻能夠數到13個 trick 㗎啦。OK，咁就有5棟黑、1棟 spade、2棟 diamond 同4棟 club。咁 partner 喺話有 extra 情況之下，你都可以相信咧，其實佢基本上肯定起碼都仲有一隻 help 卡㗎。OK，咁所以咧都可以好合理地喺西家知道 partner 有4隻 key 卡之後咧，就直接叫到一個 Grand Slam， 應該肯定有一個 fair chance of play 㗎。好，咁所以咧就係提醒大家一個 tips 啦，就係喺叫 Slam 嘅情況之下咧，如果你發覺你自己仲有 source of trick 係未同 partner 講嘅，積極考慮去 take over 個主動權，由你去 check key 卡，咁你係更加容易去叫到呢一啲嘅 Grand Slam 嘅合約㗎。好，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就去到呢度啦，希望大家喜歡今日嘅內容，下次再見，拜拜。